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企鵝工房頻道。嚟到冬天，唔知大家有冇同我一樣特別掛住煲仔菜呢？今日我哋就一齊炮製一個秘製豆腐火腩煲。點解秘製呢？因為平時我哋食火腩煲呢，主要食到蠔油嘅味啦。今日呢，我哋特別加咗隻醬料，令到個香氣大大提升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，我哋將啲薑切片同埋啲葱呢切段，我將啲葱白切起先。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啲乾葱同埋蒜頭切碎。鮮冬菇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剪走個頂先，因為冬菇頂呢好難煮腍㗎，所以我哋唔要佢啦。切好晒冬菇頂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冬菇切片，我哋大約切5mm 厚度啦。切薄啲呢，一陣間會比較容易啲入味㗎。之後我哋就處理啲炸豆腐啦。炸豆腐成嚿呢，一陣會比較難入味，同埋需要多啲時間先可以煮腍㗎。所以呢，我哋將佢切半，為咗切靚啲呢，我哋對角切開先。預備好晒材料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可以開火燒熱隻鑊，落啲油先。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啲燒肉落去，爆香燒肉先。我哋可以攤開啲燒肉煎佢一陣。啲燒肉煎咗1分鐘之後呢，已經開始聞到好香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反啲燒肉，煎埋其他位置先。大家可以以半煎炒嘅方式去慢慢炒香呢啲嘅燒肉。而家呢，燒肉我哋已經炒咗大約1分半鐘啦。大家見到呢，燒肉嘅油分已經慢慢釋出，亦都呢好香。去炒呢啲燒肉嘅時候呢，我哋個火唔可以太細㗎，如果唔係呢，啲燒肉嘅油分就唔可以釋放出嚟㗎啦。好啦，啲燒肉呢已經完全爆香晒。而家呢，我哋首先拔起佢先。啲燒肉嘅顏色真係好靚啊，就咁都已經好想食啦。煎出嚟嘅豬油呢，千祈唔好倒喎。我哋而家原鑊再加啲油，爆香頭先切咗嘅乾葱同埋蒜蓉先，連同頭先切咗嘅薑同埋葱白都一齊放埋入去。爆香晒啲料頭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切咗嘅冬菇同埋炸豆腐可以放埋入去兜啦。我哋繼續慢慢將啲冬菇同埋炸豆腐炒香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要注意隻鑊夠唔夠油喎，因為冬菇呢都比較索油㗎。好啦，啲冬菇同啲豆腐呢就已經炒咗45秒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發現唔係好夠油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又可以再加返啲油入去，繼續炒下佢先。咁我哋炒到點樣先至為之係夠呢？你見到啲冬菇由白色轉做開始少少黃黃地，咁就代表住呢，佢已經成功索到啲油，咁即係佢就會可以慢慢開始變腍㗎啦。我哋而家呢已經又炒多咗45秒，即係總共呢炒咗1分半鐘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加少少雞湯，再冚蓋煮一煮佢先。好啦，啲冬菇同埋豆腐呢，我哋已經煮咗5分鐘。大家可以見到啲冬菇同埋豆腐呢已經完全煮腍晒㗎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嘅燒肉回鑊，同啲豆腐同埋冬菇一齊兜勻佢先。我哋可以慢慢兜下佢，等所有食材嘅香味呢可以結合埋一齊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讚酒。哇！一讚酒呢，真係香到不得了啊！讚酒除咗可以增加香味之外呢，
亦都可以進一步將所有食材都煮腍。咁大家而家呢個時間可以見到啲豆腐呢已經開始少少巢皮啦，咁就代表住呢，佢已經煮到夠腍㗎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調味啦。首先有蠔油啦，仲有啲砂糖，仲有呢，今次呢味餸嘅靈魂啊，就係豆瓣醬啦。之後我哋可以將所有嘅調味料兜勻。呢味餸本身嘅蠔油同埋紹酒呢，已經令到成個餸呢已經好香口。我哋頭先仲加入咗豆瓣醬，簡直將呢一個味道嘅層次再一步升華啊！如果大家都試下加豆瓣醬嘅話，我肯定之後大家每次都會加。哇！大家睇下啲顏色係咪好靚呢？所有食材都震騰騰㗎，係咪好吸引呢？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頭先切好嘅葱段，加咗啲葱，除咗靚啲之外呢，令到成個餸呢都零舍香㗎喎。大家可能會諗，話明係豆腐火腩煲，點解仲未見過煲出現嘅呢？係啦，我哋而家呢炒好晒啲材料之後，就可以將啲材料放入去呢個煲裡面啦。咁點解我哋唔係一開始就喺個砂鍋裡面去炒啲材料呢？咁第一就係個空間唔夠大啦，第二呢，砂鍋比較容易黐底，所以喺隻鑊呢比較容易啲操作。而砂鍋嘅作用呢，我哋主要就係要佢一陣讚走之後嘅香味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加入埋油，然後可以冚個蓋呢，煮翻滾佢。當開始聽到個砂鍋裏面發出吱吱聲嘅聲音呢，咁即係代表住個砂鍋呢就已經夠熱，我哋就可以呢喺個鑊蓋側邊慢慢灒啲紹酒入去。最期待嘅一刻終於出現啦！哇，熱辣辣，香噴噴啊！大家以後喺屋企都可以輕易咁嘆到豆腐火腩煲啦〜